經過749日咧，我嘅裝修費我終於都計得出嚟啦。點解要拖咁耐咧？其實初期裝修嗰陣時咧，咁我 designer 就會 cut 一個 main contract 俾我嘅。咁我呢個 main contract，let's say 我把姐係200千嚟講啦，咁我佢就會 adjust 下大概一個200千嘅數目嘅。咁我呢一個 quotation 啦，其實佢係一個 estimate 嘅 quotation 嚟嘅，係唔係一個 final 嘅 quotation。譬如講係呢個 cabinet 我要做係10尺，但係 at the end 係做咗係11尺，係又多咗1尺出嚟，咁樣佢就係冇 include 喺呢個 quotation 入邊，冇 include 喺入邊，咁我點呢？咁我不停裝修嗰陣時，我相信嗰個價錢都會不停係會有改變，就唔會講係一個 fix 嘅 amount 啦。咁樣 anything 你有加減啊，其實佢 after that 都有開一個叫做一個 VO 俾我，即係 variation order。咁我就喺嗰度咧就加減就出現咗啦。所以 at the end 其實我係有2個 quotation 嘅。咁啊第一個 quotation 有嘅咧，第二個 quotation 係未必有喎。所以第二個 quotation 有嘅，第一個未必有，我就 at the end 就逐個再 key in 喺一個 Google Sheet， 就呢個加減就砌開出嚟，我自己真係正確嘅 quotation 啦。今次嘅裝修咧，我就會分成為幾個 part 嘅，咁我就會分成為裝修嘅初步啦，咁我 after 咧仲有係 wet work 啦、拉電啦，同埋 cabinet 嘅。依家就講下第一 part 初步嘅裝修，即係 preliminary works。喺呢一個 part 咧，我就會分成為有 home inspection 租 Roro Bin 嘅價錢、designer fees 同埋初步嘅裝修需要嘅嘢，即係例如係做嗰個 floor 嘅 protection， 然之後 transportation fees， 即係佢哋 wet work 嘅時候會同你再沙啊、再tiles啊呢等等嘅嘢 ，touch up defect。工人費同埋最尾嘅 general cleaning 都係會包埋喺呢個初步嘅裝修費。For 我嘅屋企 home inspection 75乘22尺，我係用開一個746扣2個8啊！呢個係好 precise 嘅數目。申請 MBSA permit 咧，佢係會包埋2個 Roro Bin 嘅，咁我呢個費用就係2118扣。MBSA permit 咧，咁我係包括係前邊我安 awning 同埋後邊我做 extension 嘅費用嚟嘅。咁我呢個 MBSA permit 咧，佢唔係 fix 嘅，咁我都要睇下大家做啲乜嘢啦。如果咧係 extend 多啲，佢可能嗰個費用就會高啲；做少啲 extension 咧，可能就唔需要咁貴啦。2個 Roro Bin 係唔夠嘅 ，after 咧我就自己再 order 多一個 Roro Bin， 佢就 charge 我一個250蚊。Floor protection、transportation fee、touch up defect， 咁啊 general cleaning 同埋 labour 咧，呢個係 charge 咗我一個8800，同埋最尾就係 designer fees 啦。designer fees 就係用開一個13800。總共 under 呢個 category 咧，初步裝修咧，我係用開係一個25714扣2個8。去到第二個 part 啦，第二個 part 就係 wet work。呢個 wet work 嘅內容咧就係包括 hacking 啊，咁樣做 extension 啊、plaster ceiling 啊、拉水喉啊、aluminium 同埋 glasswork 啊，即係包括有 awning 啊、做門嗰啲，然之後就有油漆啊、拉 aircon piping 同埋包埋 aircon， 我都係北喺呢個 wet work 嘅 category。首先就係 hacking 啦，我係用開一個3450。第二個就係呢個 wet work and construction 啊，咁我係包括啲咩呢？咁我呢個就係鋪嗰啲 tiles 啦，咁我開門嘅框嘅窿啦，咁我同埋鋪地下啊，整嗰啲 wet work 嘅嘢，咁我全部總共係用開一個29931扣。呢啲價錢全部都係一個冧心，咁我喺呢度我就唔會同你解釋係我嘅房間用開幾多，廚房用開幾多啦。我覺得係一個冧心嘅價錢係比較直接啲。然之後就到 plumbing work， 咁我 plumbing work 即係拉嗰個水喉啦，一啲水喉嘅位置都有移位嘅。呢個步驟我就係用開一個4650。到 plaster ceiling 同埋 partition work 啦，咁我成間屋企嘅 plaster ceiling 總共我係用開一個10313扣。到 aluminium 同埋 glasswork 啊，咁我呢個數目就比較大少少，我係用開係一個51250蚊嘅。咁我係包括啲乜嘢呢？咁我就包括有做 awning security door 同埋 auto gate， 同埋我嘅廚房同埋 master bathroom 嘅 sliding door。咁
咁我第一個就係呢個 awning 啦。咁我棚呢度咧，我係按前面我係安咗嗰個 ACP 嘅棚，後邊之前就係安開呢個玻璃 carbonate。但呢個後邊嘅棚咧就有少少失策啊，因為用開幾個月 after that，我近排嘅影片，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係成個棚係將係拆晒，係 upgrade 去呢個玻璃嘅。咁我呢個玻璃 carbonate同埋玻璃嘅棚同埋前邊嘅 ACP， 我總共係用開係16,800。即係大家如果唔係好似我咁疏忽嘅話，呢個 awning 嘅價錢係可以 reduce 嘅，可以減輕好多，甚至乎係如果你係唔需要 awning， 係根本呢個費用係可以 void 咗去。咁我前邊嘅大門啦，同埋後邊都係用開 aluminium 嘅 security door 嘅，同埋加埋我前邊嘅 auto gate 咧，總共係用開一個23,680。到廚房嘅 sliding door 咧，我係安開嗰個玻璃嘅通門嘅，同埋我廁所都係用開一個 sliding door， 兩個 sliding door 加起上嚟係一個10,770溝，到油漆啦。咁我油漆係成間屋企油嘅漆係用開一個15,000。下一個就係 aircon 同埋佢嘅擺冰屋啦。咁我屋企嘅 aircon 嘅喉咧，全部都係 conceal 喺入邊嘅，因為一時你會睇到一啲aircon 嘅喉係會無啦一條喉咁樣伸出去嘅，咁我屋企係你睇唔到呢啲喉嘅，全部都係會連接喺佢嘅嗰個原裝嗰個派邊嗰度。咁我成間屋企係睇到好睇啲，同埋好 clean 嘅。同埋派邊屋啦，一啲派邊屋係原本係喺呢個 location 嘅，但係我唔想擠嗰個 icon 喺嗰度，咁樣就會移少少位。咁我成間屋企嘅冷氣派邊嘅屋咧，就係用開一個3,800。之後就 aircon 啦 ，aircon 我就自己出邊買嘅，咁我就買開4架冷氣，兩架係2馬力同埋兩部係1.5馬力嘅，咁我 aircon 呢度就係用開一個11,441溝啦。換言之 ，under 呢個 wetwork 嘅 category 咧，我係用開一個129,835溝嘅。下一個就到開 M&E work 啦，即係拉電。咁我拉電咧，成間屋企嘅 electrician work 咧，咁我即係拉電移位 conceal everything 就係用開20,480溝。到 lighting and fan， 成間屋企嘅燈飾咧，包括 spotlight、magnetic light 嗰個吊燈 whatever 燈。同埋成間屋企嘅風扇係有包括呢個 ceiling fan 啦，同埋 exhaust fan， 我係用開一個13,318溝6角1嘅。咁我 under 呢個 M&E category 咧，我總共係用開一個33,798溝6角1。最尾一個 category 就係 carpentry 啊，即係木工。成間屋企最貴嘅 category 應該就係呢個 carpentry work 啦。carpentry 咧就包括成間屋企嘅壁櫃啦，同埋佢嘅 feature wall， 同埋任何一個木工啦，係用開一個138,570溝5角嘅。我屋企衣櫃入邊嘅 accessory 咧，同埋廚房都有擠一啲 accessory。咁我呢啲 accessory 我係喺淘寶嗰度訂翻嚟嘅，總共嘅 accessory 係用開一個3,458溝2角9。換言之，成間屋企嘅 carpentry 咧，木工我係用開一個142,028溝7角9嘅。呢個費用就係裝修入邊最貴嘅地方啦，做開咁多一定要 discount 嘅，咁我係就 designer 就俾咗我一個 friendly discount 啦，咁我佢就扣一個3,023溝5角俾我嘅。總共我成間屋企裝修 for 呢個 minimalist 嘅 modern style 咧，係用開一個328,353溝1角8嘅。呢個價錢咧係真係嚇死我，因為係未包括買 furniture 嗰度，其實我都慳咗好多，因為好多嘢我係做 installment 嘅，同埋拎到平㗎啦，因為喺 Harvey Norman 嗰度賣真係俾到我好多 discount 嘅。加埋 furniture 咧，嗰度成間屋企加埋，其實係冇去到一個380千嘅。furniture 同埋廚房嗰啲家具我就冇 include 喺呢個視頻入邊啦，因為我覺得係每個人追求嘅嘢都唔一樣啦。咁我 sofa 一啲，可能一啲人比較中意 luxury 嘅，一啲人就比較中意簡單啲嘅。咁我呢個就比較偏自己嘅 preference 多啲啦。
好多人之前都有分享過啦。咁你裝修嗰陣時，如果係預嘅budget咧，最好你係自己預多啲嘅。咁初期嘅budget咧，其實我都有預多。原本我自己嘅budget，我係 set 開係一個250千嘅，咁我其實都有預多一個50千就盞嘅，但係點不知嗰個預咗嘅budget都係唔夠 ，at 起出嚟都係300幾千，都係已經係好超出我嘅 budget 㗎啦，同埋未加埋 furniture 咧。如果大家真係愛做裝修嘅話咧，咁我真係愛預多啲 from 你自己嘅 initial budget 啦。今次嘅分享就係到此為止啦。如果大家有咩疑問嘅話啦，就可以喺評論區嗰度問一問我啦，又或者可以去到我嘅小紅書同一樣嘅 username PM 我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